喺呢個嘅Tom Lee 佢就帶領呢個嘅崇拜啦，咁喺最後講完道之後祈禱啦，咁咧喺祈禱當中咧佢就開始就話啦，就係話講到奉獻啦，即係咧佢祈禱嘅內容就係話哦。神我哋咧就希望大家弟兄姊妹咧有1/10奉獻，咁樣樣咧就佢用馬拉基書嘅即係 quote 翻嗰個嘅經文就係話，神咧就會打開佢嘅天窗門係傾福於嗰啲嘅1/10嘅奉獻嗰啲嘅人嚇，咁咧就叫佢能夠有好好嘅滿足，有好豐盛嘅都係好好嘅好多財富嘅咁樣呢個係佢嘅祈禱嚇。嗱，呢個其實咧係一個係舊約嘅馬拉基書講嘅1/10，唔係講到話咧係我哋現今嘅基督徒咧係一定嘅係要有1/10奉獻，只不過係一個嘅可以用呢個做一個嘅數據嚇，呢個嘅即係講到話咧，我哋奉獻咧係要捐得樂意嘅人就有福啦嚇。咁所以呢個咧冇話係1/10奉獻嘅，並且我哋奉獻咧唔係話希望咧神咧我奉獻咗之後咧有種交換嘅形式，即係話神我而家奉獻1/10啦，或者係多過1/10啦佢冇話多過1/10嘅喎，係只係1/10。嗱，呢個係其中個問題我已經喺其他嘅 video 已經講咗呢個問題㗎啦。咁樣就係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喺1/10奉獻中心咧，神咧係會將佢賜福俾我哋，係祝福我哋更加賜多啲嘅財富俾我哋。嗱，呢個係Tom Lee係帶領會眾咁樣樣嘅繼續嘅咁講下，呢個係佢自己嘅個人。係錯誤嘅睇法，錯誤嘅解釋喺呢個嘅錯誤嘅去帶領人咁樣嘅講法。嗱，我哋聽聽佢嘅祈禱下。一次感謝你讚美你，因為你都係差你自己僕人陳傳道喺我當中裏面，將你嘅信息係同我哋分享，讓我哋都係知道我哋要去真係知足，讓我哋知道我哋唔好貪愛錢財。主要我哋都要為到你俾我哋所有嘅恩典而獻上感恩，因為你實在係將我哋擺喺一個富裕嘅國家裏面，我哋亦都唔需要擔心我哋嘅衣食住行。主要你亦讓我哋都能夠可以，因為你俾我哋一切嘅富裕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學識點去施予俾嗰啲喺需要上面有困難嘅，或者喺教會上面好多唔同嘅事工嘅時，我哋都能夠可以去喺啲事上面去奉獻出嚟，因為感謝你，都係藉着我哋就你俾我哋嘅，都能夠喺奉獻上面做一個嘅忠心嘅奉獻。主要求你亦都係讓我哋能夠知道，我哋真係要去11奉獻嘅時候，我能夠可以真係從你裏面，你會傾出天上嘅門，嚟將我哋一切嘅福氣，讓我哋都能夠可以一一滿瀉。主要求你救仲離譜，仲話可以滿瀉添即係話。即係佢咧就當係自己係神，就話神你一定咧要祝福我哋噶啦，因為咧我哋而家1/10奉獻你打開你嘅天窗門咧就傾福我哋呢個係一個仍然嘅佢喺嗰個裏邊咧，同埋話富裕喺個富裕國家，唔係代表話所有人咧都係好富裕嘅。呢個係佢嘅assumption，就係佢自己。本身係好似好安穩，但係唔係代表話所有嘅會眾都係喺個生活上好安穩嘅。我哋好多時候有好多嘅擔憂，有好多經濟嘅問題，咁所以咧或者而家冇，但係咧好快嘅隨時都係有困難嘅。咁所以呢個咧係佢對於佢自己嘅生活，佢嘅財富就以為咧個個都係好似佢咁樣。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錯誤嘅，並且係去呢個 condensating 即係去話我係高高在上，我係一個位置當中，你哋所有人咧都應該好似我咁樣
佢拉埋好多人落去嚇。其實唔係嘅。就係祝福我哋喺奉獻上面呢啲嘅金錢裏面，求你大大嘅使用，讓啲金錢能夠可以繼續嘅係不單止係幫到好多唔同嘅人，更加係讓你嘅呢啲金錢可以幫助到喺你個福音上面、你嘅國度上面能夠更加嘅係廣傳。仲有亦都有咁，我哋知道因為你實在係將我哋擺喺嗱，我哋再聽多次嚇，或者一次聽唔清楚嚇。一個富裕嘅國家裏面，我哋亦都唔需要擔心我哋嘅衣食住行。仲有你，讓我哋都能嗱，我哋話唔使擔心我哋衣食住行啊。咁呢個咧係或者喺教會裏邊咧或者40%唔需要擔心嘅。我相信60%咧都有啲擔心㗎啦，或者甚至即係好多時候都會擔心嘅咁所以有啲係靠政府嘅供養即係資助嘅。咁所以唔係代表所有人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呢個祈禱咧係非常之令到人哋覺得好 uncomfortable 即係話哇，你個上帝係咪我個上帝咧點解上帝係會祝福其他人又唔祝福我咧咁能夠可以，因為你俾我哋一切嘅富裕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學識點去施予俾嗰啲喺需要上面有困難嘅，或者喺教會上面好多唔同嘅事工嘅，我哋都能夠可以去喺啲事上面去奉獻出嚟。因為感謝你，都係藉着我哋你俾我哋嘅，都能夠喺奉獻上面做一個嘅忠心嘅奉獻。主要求你亦都係讓我哋能夠知道，我哋真係要去11奉獻嘅時候，我能夠可以真係從你裏面，你會傾出天上嘅門，嚟將我哋一切嘅福氣，讓我哋都能夠可以一億滿瀉。主要求你。哇！佢講到話滿瀉添即係口窒窒，即係唔知點樣講點樣騎落去，就話滿瀉添好犀利。就係祝福我哋喺奉獻上面呢啲嘅金錢裏面，求你大大嘅使用，讓啲金錢能夠可以繼續嘅係不。我哋知道咧，我哋祈禱咧，即係我哋要按住神嘅旨意去祈禱㗎，唔係話去自己中意點樣講法，點樣嘅就上帝一定會聽我哋祈禱嘅要根據佢嘅旨意而祈禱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要小心唔好學呢啲咁嘅祈禱，呢啲祈禱咧係冇效嘅。